好，今日為大家介紹下，其實打風之前每個人個心態會係點樣樣？究竟係去行街啊，買嘢食定點咧？不過今日我帶大家嚟到係行 supermarket 啦。而家打風嘅前夕，大家會點樣準備喺屋企度過呢個打風嘅日子？佢哋又會準備啲乜嘢咧？轉頭我哋帶大家入去睇下，啲人會買啲乜嘢嚟打風，好唔好啊？我哋預備出發啦，入去啦！好啦，開始進入超級市場啦。一入到超級市場嘅門口就人山人海啦，啲人好似浪咁洶湧咁湧入去。好，沿路四出嚟行下睇有咩先。啱啱入咗嚟惠康，諗住睇下有啲咩賣，不過好誇張啊！可能嚟緊呢幾日會打風啊，成個 supermarket 啲嘢都俾人掃晒，排長龍嘅人咧都人山人海啊！唔信一陣，我俾片大家睇下。嗱，咁我哋嚟到公仔麵呢個區域啦，大家會見到我身後邊嘅公仔麵咧，基本上全數都俾人掃晒啦，所餘無幾啊！你睇下我身後邊個麵包區，麵包都冇晒啦，全部貨架係清空啊！誇張到我身後邊嘅凍肉櫃又好，甚至乎而家我去緊嘅沙律菜後邊都係冇晒，全部都係吉嘅。大家見唔見到啊？排隊俾錢嘅人咧，人山人海啊，不停喺度排緊隊，好多人買好多嘢，預備過打風嘅日子啦。好，即時嘅報導完畢啦，就係打風前夕，惠康大掃貨。咁其實打風嘅日子，我哋需唔需要放咁多存貨屋企咧？究竟佢打幾多日風，冇人知。究竟有冇需要？相信只有大家知。今日嘅即時報導又到差唔多啦，下次再有突發嘅消息或者突發嘅情況，我再為大家報導啊！希望今次嘅介紹大家會鍾意啊！如果鍾意嘅話，可以訂閱我頻道同俾個 like 我㗎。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